依家 app 带大家游览1000个大湾区优质楼盘，市市最低有新盘特价货，即时通知你，令你快人一步。专业评分系统依家百分百真实评价楼盘，一目了然揀楼，一击即中。博士 AI 智慧揀楼功能，由我为你揀选心水靓楼。无论买楼、推荐朋友或者参加活动，即时储积分换奖品，真系揿个仔有着数啊！有依家就有安乐的家。嚟到群星Zoom進大灣區嘅時間，有 Esther 陳以提同埋有灣區博士沈明年。Hello， 沈博士。咁、其實隨住疫情嘅發展咧，大家唔知道有冇發現到咧，科技嘅應用啊，就變得越嚟越頻繁啦。咁其實喺呢個流量嘅時代啦，好似一啲 YouTube 啊或者其他一啲社交平台，包括一啲嘅即係可能發布 video 嘅平台咧，其實都經常被使用喎。會唔會話喺呢一啲嘅平台上高都揾到一啲嘅新方法咧，可以將一啲經驗啊去分享俾投資者咧？哇！而家真係～科技進步啊！我哋如果入去要睇樓啊，睇一啲內地生活咧，就唔一定要親自入到去嘅。咁好似我自己灣區博士嘅頻道咧，我而家都有900K 條片咧，都係拍啲內地嘅生活啦。咁同埋我公司 V 家嘅頻道咧，啊，都係經過 YouTube 咧，都有好多啲樓盤啊、啲項目咧，都係親自咁樣拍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大家其實只要坐喺香港咧，攞住部電話就已經可以入到去大灣區一樣嘅啦，已經。即係我哋而家要去任何地方咧，都唔一定要親身去到啦，我哋可以用遠程嘅方式，好似今集咁樣咧，我哋都用咗少科技去跟我們的嘉賓傾偈喎。係啊，我哋請咗喺好遠嘅，我而家應該咧就喺杭州嗰邊嚟嘅洪天明啦。Hello， Timmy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Hello。喺邊度隔離緊啊？你？我喺上海啊。哦，我聽講你，我聽講你隔離好有經驗喎、啊。第幾次？唔係，即係第二次啫。第二次啊。Okay、希望嚟緊就唔需要。唔需要啦。希望大家係啦，方便好多，因為一來一回嘅時間真係成個月啦。OK，、我哋今日講下大灣區嚟啊嘛，天明，我知道你都幾熟喎，成日去大灣區玩喎都。又冇，我諗我去得最多嘅地方啊，依家係廣州啦。廣州我會經常，因為有工作上喺上邊啦。以前譬如深圳啊、廣州、佛山啊嗰啲地方我都會去嘅。咁啊，珠海亦都會去啦，因為佛山會打波去食嘢啦。其實呢一個地方。以前去咧都係通常去做一下一啲簡單嘅 show 啊，或者去食下嘢啊。咁但係依家因為可能有工作上唔同咗啊，因為我有公司喺廣州啦。咁會成日會有因為業務就會上去咯。咁以前就會係即係後生嘅時候咧，就未結婚、未有小朋友就到處玩、到處食。依家就即係做咗爸爸啦，咁啊工作上梗係好緊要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一有時間就會帶啲小朋友上去啦。但係因為依家疫情咯，咁希望疫情過去咧。就即刻會帶啲小朋友上嚟玩咯。你諗住帶邊度玩啊？如果疫情過去，其實我哋 plan 咗噶啦。我上一次咧，其實都兩年前啦、我哋上次同個融創佢第一次滑雪，融創我帶佢兩個滑雪咯。咁佢哋好開心，室內滑雪場咁正嘅，係啊，即係你又唔使逼，又唔使特登要去個好遠嘅地方。跟住佢又初學咧，因為小朋友初學，咁又室內又唔使驚天氣嘅問題。咁如果嗰度我哋本來話，我去了第一次之後咧，我哋覺得好中意，咁只係玩咗一日啫。咁啊，本來諗住 plan 咧，起碼去玩多三四日，因為嗰度有酒店。咁本來約埋阿湯盈盈啊、文仲賢啊幾家嘅 family， 諗住一有假期咧就上去玩啦。咁咁啱咪撞正疫情，因為嗰度真係三四日玩唔曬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又有落雨。水上樂園，室外室內嘅，係啊，仲有機動遊戲，又有高卡場，係啊，有室內嘅兒童嘅遊樂場，有室外嘅遊樂場，係啊，你即係玩幾日玩唔曬，不過我哋會好攰咯。仲有一個超大嘅商場，有冇嗰個商場食嘢啊？嗰個商場啲嘢，係啊，哇，食嘢啊，或者你滑雪嘅gear 啊，你要嗰度買都得。咁嗰度又有配備好，即係有酒店啊，成咁你又唔使話咁辛苦。嗰度住幾日，即係一個我諗一個 weekend 又好，或者一個 holiday 你去玩，其實幾適合。你知唔知聽明？而家呢個融創室內滑雪場呢個概念咧，遲啲會喺肇慶有一個全中國最大嘅室內滑雪場，係喺山上面滑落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室內喺山上面滑落山腳啊！成個山冚住佢啊！係啊，成個山冚住佢，咁都諗得到上嗱，有水上樂園啊！咁啊，過幾年啦，唔止係廣州融創，肇慶你都可以去成家人去玩下，係好好玩嘅。咁因為香港，我始終覺得香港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地方啦。咁你唔係去呢度就去嗰度，一個禮拜你可能一個月你都去
去完可能你下个月又要重复再去嗰啲地方，咁但系内地你跨省你就会好多地方玩咯，咁食嘢亦都系咯，即系你广州、珠海、佛山、番禺嗰啲，哇，真系多嘢食到啦，真系好好正啊！我睇到你个表情就知啦。okay. 所以要小心啲，唔系如果好容易肥嘅啫。同埋我觉得广州啊、珠海啊，其他地方几适合我哋香港嘅朋友。点解咧？因为好多地方有时佢都讲白话，即系广东话。嗯，系啊，因为譬如我依家我长期时间都有时喺杭州或者第啲北方啲嘅地方咧，咁我依家朋友都搬咗上嚟，咁但系佢哋可能就话：咦，唔系，我屋企人爸爸妈妈都谂住带佢上嚟，但系佢哋国语普通话唔好，咁佢哋就会谂，咦，但就唔好去啲比较偏远些少嘅地方，广州或者其他呢啲珠海地方咧，佢一出门口其实好多地方都系讲粤语，佢唔使担心自己话落街买嘢啊或者点样啊，其实都唔使落街买嘢噶啦，你揿个 app 有乜嘢都可以送上门口嘅，真系好方便啊！譬如我有时煮饭咧，我都系大乡，我翻到嚟先知道。喂死了，買漏今天整羅宋湯買漏了一根葱，或者買漏了一些東西，然後我說去街市買回，然後我的內地朋友說不用的，按個 APP 你一根葱都有人送上來，是啊，太方便了。你知道連你想吃個火鍋都可以叫上來的。是啊，整套東西送上來，其實真的挺方便的，不過要依個習慣。我經常都跟我的朋友講，有時可能佢哋好少，即係我已經翻內地比較長時間啦。咁好多朋友可能佢唔係好認知，以為內地仲係好落後，好似好以前。我成日同佢講話唔係嘅，依家嘅內地其實可能比喺香港其實先進咗幾年，但係嘅費用，你生活嘅使費其實係平好多。咁只係睇你想唔想，同埋你習唔習慣到呢個地方。阿天明啊，我身邊好多朋友，包括我自己咧。都會即係成日想去玩啊、食啊，甚至乎我哋買間樓喺度咧，方便我哋成日上去。係，你點睇啊？有冇多唔多朋友係咁啊？你都有啦，越嚟越多添啊！因為始終即係香港，你真係冇得講，香港嘅樓價太貴啦。咁內地有好多地方你可以近近地，你當你買個即係 holiday house 又好，但係買嚟保值都好，但起碼你。唔好咁辛苦啦！你买间呢啲楼，第时又可以上，冇压力哦。又话我自己我哋投资又可以，即系争好远嘅。你香港，我都唔知点提香港而家真系，好担心，好担心啊！真系。因为咧，内地真系空间大咯，最主要咁啊，吃喝玩乐咧。咁如果你话即系我哋啊，我哋成班朋友呢啲叫 second house 吓、啊，即系你话即系又唔系好多钱，可以买间 second house， 得人想去聚下会啊，咁有时唔使住酒店咯吓，咁、啊、都系一个唔错选择嘅。你有冇边个城市大湾区你印象比较好啲啊？特别啦，我谂都系广州啦。珠海，我珠海以前成日上噶、哦，但系我珠海，我第一次去嗰阵时系因为做嘢，我上去登台，跟住我上去拍戏。后期我经常上去就系因为就去珠海有两个，应该系两个嘅赛车场啊。系啊，系啊，系啊。正。咁你知后生仔我即系刺激啊嘛，咁我你喺条街度飞车，梗系好危险噶啦。你去赛车场啊，最安全。咁我揸電單車又好，我揸即係私家車都好，或者佢有時有啲 formula 俾你揸添。其實你睇你中意玩乜嘢，咁你上去你租架車，租一個時段，你咪上邊喺個賽車場裏邊飛咯。咁、一有就算真係有意外，你鏟咗出去，咁都係一啲安全措施嚟噶嘛。咁又可以尋求刺激，又可以有安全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好玩，所以嗰陣時成日會上去同啲朋友上咯。同我聽講你打波係打咩波 ？Golf。打高爾夫球啊 ！OK， 我喺中山、深圳、珠海好多場，因為香港嘅高爾夫球而家係貴啦，個球場係得嗰幾個，唔係真係好貴啊！咁但係上面就你因為 golf course 你唔同普通一個足球場或者波輪球場，你條條拎都一樣，但係高爾夫球場係全世界每個場都唔同。咁你咪可以去曬所有地方唔同去玩咯。咁呢個係一個幾好。我嗰陣時陪我爹哋打，因為我爹哋中意打高爾夫球，所以我成日陪佢，間唔中就會坐船上去中山啊，或者坐車去深圳啊，咁好方便。打完波就即刻落翻嚟。
咁即係話咧，如果而家喺大灣區生活嘅話咧，就頭先 Timmy 講到啦，平時日常生活又方便啦，語言又方便啦，咁然後賽車又有得玩啦，又可以帶小朋友上去玩啦。即係好似咩年紀都啱咁喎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好老少咸宜。其實真係你啱嘅，好多咩年紀都其實幾啱。同埋我諗即係我諗，如果香港嘅朋友最自己會擔心即係如果你工作上你幾少上到去啫，咁但係我覺得。你又當一個投資，亦都唔需要可能要香港咁貴可以投資到，咁間唔中又可以上去玩幾日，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諗法咯。嗯，我好多朋友都係做緊呢樣嘢。嗯，咁好啊，我哋不如下一節翻嚟咧，繼續咧同 Timmy 傾下偈，繼續咧聽下 Timmy 嘅分享。好，又翻嚟节目咯，继续问阿洪天明，我就谂到佢咧，原来咧，即系都唔知，原来佢好熟大陆啊，都而且好识玩，细细个就跟爸爸翻去啊，饭饭都玩咗。我成日翻咗嚟好耐噶啦，我以前就跟我爸爸翻嚟，譬如都系打波啦，或者做啲简单活动，跟后屘就登台啦，翻嚟做 show 啦，再后期啲就上嚟拍戏，跟住就依家有。即係公司喺內地，所以會對內地嘅生活方式就比較熟咯。你記唔記得你最細個嗰時幾多歲到第一次入去內地啊？我諗十零歲啩，我都唔記得啦。我唔記得幾歲，幾歲都應該有嘅，我就係嗰啲太細冇乜印象。咁你可唔可以講講十幾歲咯？咁我講講你由嗰陣時到而家個內地嘅變化，你嘅感覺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變化好大。咁以前只係上嚟旅遊啫嘛。咁後期就係開始上嚟工作可能登台都係一日做完即刻走。嗯，咁再我諗我最早期差唔多2000年左右嗰陣時上嚟工作，咁啊好多地方其實嗰陣時可能係比較落後些少啦。嗯，咁你睇到呢十年嘅變化其實真係好大。你就算我哋成日講個橫店咧，即係你唔知道有冇去過啊？我哋去拍嘅橫店，以前係乜都冇。嗯、但系依家好多拍嘅地方，其实你乜嘢都有，你食嘅嘢、餐厅，甚至乎你想买啲以前我哋想买啲外国嘢，你要预早去买定咁样自己运上嚟噶嘛。依家基本上好多超级市场，甚至乎其实最简单就系手机上网，你乜嘢都有得买，一订第二日最多两日就已经送到你屋企，真系好方便。咁呢个生活方式已经。即係我已經習慣咗，我翻到香港死啦！我想買啲嘢，要特登揸下車去超級市場，好唔慣咯。同埋冇帶呢個，我成冇帶現金啊！成日同我太太講，我成日同我太太講話，不如因為依家大部分時間都喺內地，我又上一次翻嚟隔咗9個月啦，差唔多8個幾9個月。咁、哦、我同我太太講，不如我話遲啲有冇諗法可以搬上嚟？不如成家人搬上嚟啦。嗯咁我又可以成日見到佢，又可以見到啲小朋友，因為我有好多朋友都搬咗上，好多朋友，好多感受到應該真係好多，係啊，因為我太太開頭話係唔搬上嚟啦，因為佢又唔係話唔熟，雖然佢知道依家其實幾先進，但係佢最驚係冇朋友，嗯，但係依家已經知道好多朋友搬咗上嚟啦，佢就有心動咁啦，咁我喺諗緊就係搬唔搬上嚟好，其實。如果首選俾我搬上嚟嘅地方，我會選擇喺即係我啱啱所講嘅珠海、深圳或者廣州、我想問咧，就其實你哋個工作即係藝人嘅工作，其實內地係咪真係咁好做嘅、發展係咁好？因為你諗到話真係成家搬埋上咁，相信你個工作可能都幾可唔可以咁講幾順利啊？發展得幾好啊？其實我諗唔同嘅，始終大陸嘅 market 大啦，即係。個市場大，佢容納嘅嘢，而且依家個內地嘅市場發展當然係有佢嘅空間啦。咁我其實我都好想喺香港繼續，多啲留翻喺香港時間，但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工作量喺香港唔多，咁我只能唔可以坐喺度等，我只能要去嘗試跑唔同嘅地方，希望又可以接到唔同嘅工作量啊，同埋我依家有除咗喺演藝事業之外，亦都其他產品上嘅工作又喺內地度發展，咁所以。會擺啲時間落喺內地多少少咯。嗯，
其实都明白，如果同屋企而家系即系分散咗喺两个地方，咁最少离多嘅话，就真系会想大家可以即系一齐，可能喺内地。好惨噶，真系好惨。个样都好惨，而家表情。一翻到屋企，见啲细路大咗咁多，系嘛？即系你谂下，八九月，所以我知道点解内地有好多人，好多人佢春节过年嘅时候，佢要争登车票赶翻去见屋企人，因为佢一年只翻到屋企一次。點解會搶得咁犀利咧？就係、是、一年翻一次翻屋企，嗰一個禮拜喺屋企陪屋企人，跟住就要走一年。咁我以前成日拍嘢，可能都係走最多兩三個月，跟住因為呢個疫情就走咗八個幾月咯。咁我一路希望就係、是、如果佢哋上嚟，以前會擔心就係驚居住環境啊、食嘅嘢啊，你會唔會話所有嘢都會有問題啊，或者揾唔到學校啊？咁但係依家我覺得。不需要擔心，你要好的國際學校，它有，它基本上每個城市都有。咦，咁 Timmy 講到咁慘啦，不如就請教一下博士啦。咁頭先其實 Timmy 都係數咗幾個地方，即係佢覺得可能比較心水噶嘛。咁呢幾個地方係咪即係適合成家人一起去呢？包括剛才都講到可能教育等等都會想找一些好一點的學校給小朋友、這些是不是一些適合的選擇？其實梁天明都講得很清楚，其實珠海我覺得是，譬如阿天明他的即是年輕人，同時他也都挺喜歡挺活躍啦，是是，還有要做生意、其實珠海現在，當然你以前當然講深圳、廣州，好像你廣州開公司，但現在廣州深圳坦白說樓都很貴、都香港價錢了，貴啊貴 啊深圳很貴很貴、是啊，還有又限購呢，我哋香港人都未必買到啦，咁反而而家最近咧最熱鬧咧就係珠海啦，因為珠海有個港珠大橋。以前我哋唔好諗珠海，因為遠啊嘛，嚇咁啊！而家港珠大橋搭船咯，以前一定要搭船。係啦係啦，船咯。而家港珠大橋揸車過去就好快，咁同埋咧就揸車好快啊！我未聽講啦，就係遲啲可能會有單排車可以過到去嚇。咁所以珠海、即係如果咁，我譬如阿天明即係話，我想一家大細，我珠海係好適合，因為小朋友國際學校珠海係九個大灣區城市嚟嘅。啲國際學校多到哈羅都兩間啊，OK， 啲國嚇啲國際學校好多啦，醫療又好犀利啦，玩嘅嘢多啦，賽車場啊、高爾夫球場啊、你踩單車啊，即係乜都有啊，小朋友玩啲樂園又多啦，又有温泉啦、都講唔曬啊，真係幾中意嘅就係、是、我十幾年前去做嘢嘅時候，嗰陣時我去其他城市，其實好多城市都比較。即是污糟的，有時有條街、但是珠海是很乾淨、珠海是很乾淨而且很漂亮，它其實十幾年前已經 keep 住，它其實政府的城市規劃做得很好。不過天明，你知道珠海現在有一個叫新區，可能不知道新區就是在珠海的西邊，以前如果啊，即係你以前過去都係多數賽車場啊，都喺珠海嘅東邊啊，即係唐家灣啊嗰度。咁而家西邊嗰邊咧，其實叫新區啊，就好似以前我哋深圳啊，咩前海後海咁，好，佢而家全新打造，係超靚嘅。咁咧就你話齋好乾淨啊，全部沿住海邊啊，有好多新嘅樓盤啊，圖書館啊，好多啲新嘅商場咧，所以咧遲啲你都可以啊得閒落去睇睇。嗰邊咧真係一個好啊，佢連嗰啲地下通道，即係嗰啲我哋譬如嗰啲電纜啊咩。全部在下面整一條隧道、那個、隧道是行到車的、就全部的電纜、那些光纖、是啊、你可想而知呢、其實他們因為新區呢，他們的設計、工程、全部用最新的科技、就完全不同了、所以真的、以前珠海我們都覺得是挺落後的，但現在完全是兩個面貌我有聽講，珠海幾好。我有聽講珠海咧，即係頭先講嗰個分咗幾層嘅通道，係佢哋有一個好好嘅排水設備，佢叫海綿城市啊。海綿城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啲水落吸咗落去個隧道咧，佢會噴翻上去我哋淋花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！重用翻啲水，係啊！咁環保，好環保。其實而家內地好多嘅建築，好多嘢都講環保嘅。而家其實係。我相信你看看现在国内所有的产业，其实的发展真的很夸张很犀利、这个真的大家拭目以待，可以其实是。同埋尤其是政府要推进一件事，我想听明你里面，你就算在杭州你看到，其实任何商场任何的地方它全部都有电车充电站，那些油站啊什么，即係你唔擔心冇地方充電。以前我初我架中港牌轉咗做電車嘛，咁好多啲朋友好擔心我。阿博士，你上到去咧揸部電車冇地方充電，你睇你點搞咁？我話俾你聽，喺內地充電真係易過香港多多聲，因為佢啲充電站咧，香港得個兩個四個車位嘅，佢嗰啲講緊十幾個、二十個、三十個車位。即配套都好 ready 啦。好 ready， 因為空間大。
即內地有樣嘢就係佢政府要你去規劃做咧，就會做，就會做嘅，即係唔使慢慢等幾廿個人去同唔同意，政府話做，咁其實有好有唔好嘅，但係我覺得放我哋生活嚟講，有陣時你呢樣嘢係佢 catch up 得好快，你即係你睇你過去咗五年十年，佢 catch up 特別快，咁咪真係個生活係完全唔同。你做不到炒魷魚喎，而家以前冇噶嘛。最近有個咩疫情控制不力啊，咪都炒咗個啱啱，即係唔係講笑嚟噶嚇。所以其實即係成個政府啊，喺個管理啊各方面咧，係真係進步曬咯，可以咁講。我希望疫情快啲過咗就可以，大家可以自由出入，可以周圍去睇下啦。係一於咁話，大家都個心願嚟嘅呢個都係。係冇錯冇錯冇錯。咁今日咧好多謝天明喺呢個百忙之中啊嚇，喺上海。唔係好得閒喎，好得閒。都同我哋 Zoom 咁样咧一齐倾偈啊！多谢你分享你嘅经验同埋你嘅亲身体会啊！下次落嚟珠海，我哋一齐食嘢啊 ！OK， 好啊，玩啊 ，OK， 好啊 ，OK， 唔该晒，后边见 ，OK，OK， 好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